大家好啊，我係馮 Sir 啊，歡迎大家收睇課後 support 嘅部分啦。今日我想同4年級嘅同學仔咧重溫一下周界同面積嘅呢兩課得唔得？嗱，周界同面積呢兩課咧，根據往年經驗啦，都係好多同學仔失分嘅地方。咁所以馮 Sir 咧特登拍片幫同學仔重溫一下，同埋提你哋一啲常失分嘅位置。咁當你哋考試嘅時候啦，就唔好再犯錯啦，得唔得？OK， 好啦，今晚麻煩你幫我打下筆記啦。嗱，你會見到第二、第三版咧都係啲公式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麻煩你第一件事先幫我記熟公式嗱，打粒星星喺度啦。嗱，兩邊周界又好啦，面積好，幫我打粒星星，提自己要背熟佢。嗱，第一個常失分嘅位置就係咩咧？好多同學仔咧會背唔熟公式。OK， 咁你背唔熟公式嘅時候咧，你基本上啲題目你係做唔到㗎，得唔得？另外啦，就係咩咧？好多同學仔會撈亂咗啲公式，即係話啦，喂，題目問你周界喎，咁但係你計咗面積俾人哋，咁你咪冇到分咯，得唔得？OK， 好啦。咁我哋遲不如遲下望下啲題目啦。咁啲題目咧，我分咗3個 level，得唔得啦？呢3個 level 入邊，咁咧我會同你講每種題目點樣去做，得唔得？嗱，最簡單嘅題目啦，就係咧純粹背公式就搞掂噶啦。OK， 嗱，我哋望一望啦。嗱，而家左邊咧就俾咗個長方形我哋啦。咁而家啦，我哋揾長方形嘅周界點算啊？嗱，記住咯，條公式就係長加闊乘2。好，咁就搞掂㗎啦，同學仔得唔得？背公式你背熟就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到面積點算啊？就係長乘闊，得唔得？咁咧，同學仔，如果你諗下咯，你考試嘅時候，如果突然之間你唔想背錯公式，你將上下兩條撈亂咗咁樣嘅，咁你考試會唔會有分啊？梗係冇分啦！你可以自己計下㗎，兩個答案唔一樣，你點會有分咧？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唔好背錯公式，呢個係第一樣嘢啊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到正方形啦。OK， 周界點揾啊？就係邊長乘4。OK， 而個面積就係邊長乘邊長。OK， 搞掂就係咁簡單啦。OK， 好啦，你個同學仔幫我咧喺呢個位置打多粒星星。得唔得？我想你幫我 mark 多樣嘢啦。OK， 就係咩咧？呢一課麻煩你幫我留意翻個單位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呢課入邊咧，好多時咧你要搞清楚佢係邊長啊，定係面積嘅單位，得唔得？嗱，幫我寫咗佢啦。邊長嘅單位咧，我哋會有 cm 同 m。即係厘米同米啦，OK 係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面積嘅話咧，我哋就係 cm square 或者係 m square，我哋係會多個2次方喺度。中文咧就叫做咧平方厘米同平方米。咁所以啦，考試嘅時候唔好寫錯單位，寫錯單位學校老師都有機會扣分嘅。呢個就係第二個咧常犯錯嘅地方啦，得唔得 ？OK 好啦，冇問題啦。再望下下邊咯喎，嗱 level 2嘅題目係咩咧？level 2嘅題目咧就係同 level 1好似嘅，都係咧。計某啲嘢出嚟，就可能計由面積由周界推翻個長或者闊出嚟，得唔得？咁基本上啦，你好簡單啫，你做翻個逆向計算就可以啦。咩意思咧？嗱，例如好似第一條咁啦，佢話咯佢俾咗周界咧34，咁個闊係6cm，咁我想知呢個長方形嘅長係幾多啊？咁樣嗱，同學仔嗱，首先你諗下長方形嘅周界點解？就係長加闊乘2，咁所以我哋調翻轉長加闊乘2，我哋咧就會將個乘2變做除2，得唔得？長加闊，我哋就變做減闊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但係有啲同學就話：哎呀，馮 Sir 死啦！我撈唔到調翻轉點算啊？唔緊要，我上面都俾咗個公式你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唔得，逼不得已嘅情況下，你先背。如果唔係，我建議你調翻轉去諗就可以啦。OK， 好啦，到第二條咯。OK，佢話啦，正方形嘅周界68，咁邊長係幾多啊？嗱，咁我哋咧好簡單啫，正方形4條邊相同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將周界除翻4，我哋就知道每條邊係幾多噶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樣啦。OK，好啦，到第3條啦，都係啦，背翻熟啲公式啦，長乘闊係面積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將面積除翻闊就會等於長噶啦。得唔得啊？就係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到第4條啦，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嗱，第4條咧，你就見到佢俾一個資料你嘅咯，就係咩啊？喂，正方形嘅顏色紙嘅面積係36平方厘米喎。咁究竟佢幾長咧？喂，咁有啲同學就話佢又冇俾闊喎，又冇俾長喎。咁我點樣除啊？我知佢除到都計唔到啊，點算咧？嗱，同學仔呢條題目咧真係冇㗎，係冇得計嚇，冇得計咁點算啊？咁我咪唔知答案。嗱，同學仔，我同你講嘅冇得計咧，唔係揾唔到答案，其實你冇得計都可以揾到答案。不過OK， 幫我翻筆記前面啦。OK， 第3版好啦，正方形嘅邊長咧好特別嘅，你要咧幫我打個聲聲，要背一個正方數嘅嘢。正方形數嘅嘢係咩咧？嗱，正方形數咧就係話啦，嗱，諗下正方形公式係咩啊？就係話邊長乘邊長就係兩個相同嘅數字乘出嚟，得唔得？所以正方形數係咩咧？就係例如1乘1、2乘2、3乘3、
4×4，即係話自己乘自己嘅呢啲數，我哋就會稱之為正方形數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回望翻呢個題目咯，佢同你講咩？喂，而家呢個正方形紙嘅面積係36，咁同學仔你要諗一樣就係咩啊？喂，乜嘢乘乜嘢後都係36啊？兩個相同嘅數字喎，你要 OK。咁所以啦，呢個答案就係咩咧？就係因為喂，原來6×6=36喎，咁所以啦，原來呢個顏色紙嘅長度咪就係6cm 咯。得唔得啊？OK，通常咧呢啲題目或者短答題度問你嘅，咁所以啦，你答案直接寫得㗎啦，冇步驟㗎。OK，就係咁啦。OK，冇問題啦。我哋睇下啲 Level 3嘅題目啦。Level 3嘅題目咧就冇得純粹背公式搞掂啦，就真係要靠思考，要諗啦。OK，好啦，幫我打粒星啦。有啲題目咧，有時做唔到點算咧？一個字嘅啫，你都要靠畫佢出嚟啦。OK，係啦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先同你講下啲學生常犯錯嘅地方係咩先。好啦，嗱，佢話長方形球場啦，由兩個邊長32米嘅正方形拼成啦。咁佢想知道長方形嘅周界幾多？咁我啲同學仔好醒，我都快咁諗到出嚟。喂，32啊嘛。喂，正方形係咩啊？哦，邊長乘4，有兩個喎，我再乘2咯，咁咪搞掂咯，係咪？嗱，咁啲同學仔咁樣諗嘅，我都同你講咧，呢個答案即刻錯咗啦。OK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同學仔咧，佢冇諗過真實嘅情況係點樣樣嗱。我話俾你睇先嗱。而家首先咧，我有個正方形啦。OK，好啦，然之後佢有第二個正方形咧，拼成變成一個長方形喎。嗱，我而家拼俾你睇啦，兩個黐埋佢一齊。OK 嗱，即係話得個正方形唔靚啦。OK，不過你明我意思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咯，究竟呢個長方形球場嘅周界係咩啊？就我綠色筆而家間住嘅呢部分，得唔得？咁咪諗下啦。嗱，一條邊係32，你諗喺度幾多條邊？我哋數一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呢度係有6條邊。咁所以啦，其實佢周界點計咧？就係32×6，得唔得？嗱，如果同學仔你試下計下上面個答案咧，你會發現同我下邊呢個係唔一樣㗎。下邊呢個咧先係正確嘅答案，得唔得？你要諗清楚實際嘅情況係點樣樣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你望下面咧，第二條同樣地啦，佢而家有4個正方形啦，1、2、3、4，OK。拼咗嗰個大正方形喎。咁我想知道大正方形嘅周界幾多啊？嗱，一條邊係9，咁所以啦，你又係數翻佢出嚟咯喎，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條邊。咁所以啦，答案就係9×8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樣嘅啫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有時啲題目咧，你唔好一見到你就即刻衝去話，喂，我咪有幾多個乘埋啊？即係我咪有4個正方形，揾咗個正方形，我再乘翻4，咪揾到4個咯，咁樣樣啦，唔可以咁樣計，得唔得？你要諗清楚實際出幅圖係點樣。所以啦，無論你做周界啦、面積嘅題目也好咧，我都建議啲算草紙度咧試下畫翻佢出嚟先。即係如果有圖俾你嘅就唔需要啦。咁但係文字題嘅建議你畫翻佢出嚟，得唔得？OK。好啦，下邊同樣都係 Level 3嘅題目啦，不過呢個咧就真係重災區啦。OK，好多同學仔咧都會失分，因為佢將啲嘢撈到亂晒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嗱，我呢兩條例子咧好精簡地咧同你重溫一下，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做，得唔得？OK，嗱，首先望一望之前上面呢個圖形咧，OK，嗱，我而家要揾周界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時候啦，你會發現啦，喂，佢又唔係正方形，又唔係長方形。我用唔到公式去做啊，咁點算咧？嗱，幫我打粒星星啦。周界咧，我就有個技巧㗎，我哋叫推邊。OK，好啦，我哋點樣去做咧？嗱，就係話啦，同學仔你幻想下，我哋將佢唔靚嘅邊，即係凹咗佢嘅邊，還原翻佢，得唔得？OK，即係你當佢有可能整容啦，可能塊面爛咗嘅，咁你整翻好塊面啦。嗱，望住啦，你試下將呢條邊推出嚟。OK，推，我紅色嘅呢條邊就係變咗喺度啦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另外啦，我畫多條綠色嘅邊先嗱，打橫嘅呢條，如果我將佢向上推，我推完出嚟 ，OK，我推完出嚟啦，咁我而家咪能夠還原成一個長方形咯。OK，嗱，我再攞支筆畫一畫俾你睇先，得唔得？嗱，即係話啦，我而家推完條邊出嚟啦，咁你諗下啦，我入邊嘅呢啲邊，OK，而家咪冇晒咯。咁所以啦，而家咪還原成一個好靚仔嘅長方形咯。咁所以啦，長方形嘅周界點算啊？咪就係長加闊乘2咯，搞掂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面積點計啊？面積咪就係長乘闊咯。OK，好啦，咁有啲同學仔咁計咧就死得啦，即刻錯咗啦，得唔得？OK，即錯，得唔得？打個大交叉度錯，點解咧？
周界同面積咧唔一樣㗎，面積係唔可以推變嘅。嗱，面積咧我哋有第二個方法，得唔得？第二個方法叫咩咧？OK，嗱我拆咗幅圖先。OK，係啦，第二個方法叫咩咧？我哋咧就叫做分割法。OK，咩叫分割法咧？OK，嗱我唔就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啦，我會將個圖形切成一啲我能夠計到嘅圖形。OK，得唔得？OK，分割。好啦，例如啦，你望下呢個圖形咯。如果我將佢打直一刀切落去，OK，呢個位置打直一刀切落去，我切完出嚟，同學睇，你見唔到我而家就有兩個長方形啊？得唔得？OK，咁所以啦，嗱，我第一個長方形啦，我個名叫1號啦，第二個叫2號啦。OK，好啦，1號嗰個長嗱，咁所以啦，而家呢個面積咧，我應該點計咧？就1號加2號啦。OK，嗱，考試當然冇咁寫啦，我教你就咁教啦。OK，咁我實質上應該要點寫咧？嗱，1號嘅部分最簡單啦，長乘闊啦，係咪？就係8×4啦。好啦，咁到2號點算咧？嗱，同學仔諗清楚咯。2號嘅長度喺邊度咧？係呢個綠色筆嘅位置。嗱，有好多同學仔會寫10×4嘅，就即錯啦，又係常犯錯誤之一啦。就係因為咧，點解咧？嗱，呢一橛唔係你個長方形入邊嘅，你個長方形條邊喺邊啊？就我而家紅色筆間住嘅呢度，呢個你先係個周界。咁所以同學仔諗下咯，如果呢度成條係10咁多，嗱呢度大家都係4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佢實質上嘅長度應該係咩啊？就會係10×4啦，得唔得？然之後咯，我再長乘闊，得唔得？咁就搞掂啦。咁啊，中間補翻個加號俾佢啦，兩橛加翻埋，咁就搞掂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到下邊啦，同樣地咯，我哋又用翻個招推邊法去做啦。嗱，如果周界嘅，咁咧，好啦，呢條邊，OK，入邊呢條邊啦，唔靚仔啦，我笠咗佢啦。咁我將佢推翻出嚟先。好啦，推，好啦，嗱，同學仔望住我，推完條邊出嚟啦。咁你而家望住落，我而家係還原成一個好靚嘅長方形啊。OK，好啦，嗱，推完條邊我畫一畫咗佢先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周界係咩啊？咪就係一個長方形咯，係咪？咁咧就係17+4咯，長加闊乘2咯。OK，好啦。呢個位置又錯啦，錯咩咧？嗱，同學仔，你見唔見到咧？我實質上推邊咧，就係推到一條邊出嚟就係推到綠色嗰條。你見到入邊咧，其實啦，我仲有呢兩條橙色，我係冇推到㗎。咁所以啊，同學仔，你要小心啲一樣嘢啦。推邊咧係咪推完就冇晒嘅咧？唔係㗎，呢度仲有兩條。咁所以啦，麻煩你仲要加翻7×2俾佢，得唔得？仲有兩條邊喺度。OK，好啦，咁呢個周界咧就先至圓滿結束。好啦，到面積啦。好啦，又拆咗先。嗱，面積咧，除咗分割法之外咧，仲有第二個方法嘅填補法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填補法咧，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咩咧？我就會稱之佢為咧大減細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同學仔，你當而家咧呢度係塊麵包啦，塊長方形麵包，然之後啦，馮 Sir 呢個咧麵包度咬咗一啖咁樣，啲嘢咁樣食咗一啖啲麵包，OK，咁就冇有忽。咁所以啦，而家個面積係咩？就係話啦，我哋要計翻成個大圖形嘅面積，然之後啦。再減翻咧，馮 Sir 而家食咗嘅藍色呢部分，咁咧就計到個面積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咁點計咧？就係長乘闊，得啦，成個大麵包啦，減去咬咗個忽，咁咧你會發現啊，中間呢忽咧係個正方形嘅，咁你咪減翻7×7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嗱，而家夾埋顏色俾你睇啦，17×4就係大嗰部分啦，而細嗰部分就會係咧7×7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同學仔。咁咧嗱，呢份筆記啦，OK 嗱，記住啦，幫我嗱，如果你唔明嘅，幫我睇多次條片，重溫一下得唔得？嗱，呢部分真係提到你幾次啦，係好多同學仔失分，而我唔希望你哋失分。即係嗱，頭先同你講嗰啲常犯錯誤嘅地方咧，麻煩你啦，再幫我留意一下啦。OK，咁啊，逐樣提翻你哋啦。嗱，一開始嘅，我同你講咩咧？第一件事背熟公式。得唔得？第一件事一定背熟公式啦。第二樣得唔得 ？check 單位啦，即係話啦，究竟啊，佢係問你面積啊、邊長啊、長啊、闊啊係乜嘢？究竟係 cm 啊、cm square 啊、m 啊定係 m square？得唔得？到下邊 ，OK，到呢度啦。睇清楚正方形數嗱，頭先特別提你嘅正方形數冇得計㗎，一定要背嘅，得唔得 ？OK，好啦，再下邊啦。記住有啲題目，尤其是冇圖嘅，幫我諗清楚係咪真係就咁計 ？OK，有需要嘅畫幅圖出嚟喺個算草紙度，得唔得 ？OK，好啦，到最後尾啦，嗱呢個提一提翻你哋啦，記住推邊嘅呢樣嘢只限於周界，
面積係用唔到嘅。OK，面積我哋得兩個方法，一係分割，二係填補，即係頭先我顯示嘅大減細呢個部分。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如果你明白晒我呢條片嘅所有內容，你掌握晒入邊啲技巧啦，同埋啲理解晒啲容易常犯錯誤嘅地方咧，我相信你咧面積同周界就冇問題㗎啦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咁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